今日咧，我想帶大家去南區兩笪好好嘅地方去食海鮮喎。我對南區咧就好熟悉嘅，因為我喺度出世啦，同埋喺度長大嘅。首先帶大家去第一個地方咧，就係南丫島喎。南丫島咧，大家通常咧都會喺中環嗰度搭船咧去榕樹灣或者索罟灣嘅。其實咧喺香港仔咧都可以搭船去南丫島嘅榕樹灣同埋索罟灣嘅喎。咁佢個位置咧就喺香港仔魚市場嗰個海濱嗰度咧，有兩個細嘅碼頭咧就可以坐船去噶啦。咁究竟榕樹灣同索罟灣有咩分別呢？咁我就覺得榕樹灣嗰邊咧就多啲食肆啦，同埋有好多小店嘅。咁而索罟灣咧就主要係有一欄嘅海鮮酒家咯。咁如果大家係想食海鮮的話咧，咁可以去索罟灣嗰邊。咁究竟榕樹灣同索罟灣有咩分別呢？咁我就覺得榕樹灣嗰邊咧就多啲食肆啦，同埋有好多小店嘅。咁而索罟灣咧就主要係有一欄嘅海鮮酒家咯。咁如果大家係想食海鮮的話咧，可以直接去索罟灣嗰度喎。但係如果大家有時間咧，同埋想行山咧，就可以由榕樹灣咧就行山，經過洪聖爺泳灘啦，同埋南丫島觀景台咧，就可以行落去索罟灣噶啦。條山路咧就唔難行嘅，大約個零鐘頭咧，其實都已經去到索罟灣嘅啦。咁其實咧沿路咧都好多風景啦，同埋咧你會見到咧啲戰前嗰啲遺跡啊，譬如有嗰啲類似嗰啲防風洞咧，將啲船咧收埋喺啲山窿入面咧，你都可以見到嗰啲洞咯。咁我覺得都幾特別嘅。咁如果大家未去過咧，可以試下去啊！今日咧我就去索罟灣食海鮮。索罟灣呢邊咧就大約有4間嘅酒家啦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哋嘅質素都差唔多嘅。咁天虹咧就最大間啦。咁同埋佢有個好大嘅魚缸啦，就有好多種類嘅海鮮啦。我就去咗一間海鮮酒家嘅，咁就食咗個套餐。咁我自己咧，其實喺香港仔嘅天光墟咧，就買咗條魚入去嘅，咁就俾佢蒸咯。老闆咧就好好人，佢就唔收我茶錢同埋加一嘅。咁我成餐咧其實都唔使500蚊就可以食到啦。個餐咧其實仲有一碟菜啦，同埋一碟炒飯嘅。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香港仔魚類批發市場入邊啦。每星期咧我其實都會喺附近嘅天光墟咧就去買餸啦。咁其實魚類批發市場入邊咧有一間餐廳咧就係可以食到海鮮嘅喎。我細個嘅時候咧就喺田灣嗰度讀書嘅，咁有好多同學咧佢哋都係漁民嚟嘅，咁佢哋咧住喺船上面嘅，咁我細個咧就同佢哋玩啦，就上佢哋去嗰啲漁船嗰度玩啦，同埋喺呢個魚市場入邊玩咯。呢度咧個餐廳其實都幾企理幾乾淨嘅，同埋咧我覺得佢坐落都幾舒服。呢度咧佢自己都會有啲海鮮嘅，不過如果係最好咧，我就覺得夜晚嚟咧佢個種類會多啲嘅，晏晝咧就比較少嘅。另外大家咧都可以買啲海鮮入嚟煮，或者打電話同佢講咧就可以預留一啲特別嘅海鮮嘅喎。我覺得呢度個火候同埋調味做得好好啊，同埋佢做嗰隻避風塘味咧係好好啊，因為佢嗰個蒜蓉咧係炸得好好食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想食啲譬如避風塘炒蟹咧，都可以喺度試下啦。今日咧嗌咗幾味餸啦，咁連埋條魚同埋一個乾炒牛河㗎，咁大約係400蚊左右啦。香港咧其實有好多非主流餐廳，其實佢哋嘅廚啦同埋佢哋嘅質素咧都好好㗎。其實咧，我做呢個頻道嘅原意咧，就唔係去介紹飲食同餐廳，跟住同大家大魚大肉咁去食嘅。只不過咧，我就覺得有一啲餐廳咧，我係好欣賞，好想呢啲餐廳咧可以傳承落去咯。咁有機會咧，再同大家分享啦。